Roblox RP 現正逃亡中 ，Oh shit！今日個 schedule 轉咗 ，Roblox RP 現正修行中。就算係菜鳥，都可以成為一個出色嘅偶像。我想 fast 咗之後，想一次過做晒家務。就算係白石寵物店嘅追殺我，都應承做不了。我就想專門捉晒啲寶石寵物作為報復。我哋真係好想實現我哋嘅夢想。開始我哋嘅第一堂。我先啊！而家我哋唔係呢隊嘅隊員，點解背叛我呢個偶像啊？就係咁樣，佢哋冇再追求佢哋嘅夢想啦。完。